各位同學大家好，我係 Miss Tong， 今日想介紹一本書，叫做《每個微小善意》。小朋友，我哋有冇盡自己嘅責任？有冇盡上帝俾我哋嘅責任去愛身邊嘅人，去傳福音呢？你有冇諗過，你對人哋一啲嘅少少嘅付出，少少愛心嘅幫忙，其實可以影響到好多人，最後可能會得益嘅係你自己呢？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故事啊！今日嘅故事嘅圖畫同埋環境係比較暗淡，不過一啲重要嘅人物，佢哋就會有一啲紅色嘅物件串串連，所以小朋友你就留意下一啲關於紅色嘅物件嘅人物啦。每個微小善意，喺呢一個普通嘅城市裏面住唔同嘅人。鬧鐘響啦，女孩就起身啦，佢個樣睇嚟好似好唔開心喎。當係獨自坐喺張台嘅時候，佢望住狗嘅海報。原來呢一隻就係佢走失咗嘅狗仔，佢做咗好多嘅海報，諗住貼喺佢住嘅城市嗰度，希望能夠有人揾得返嘅時候可以通知佢。呢個女仔好似平日一樣咁樣，帶齊佢嘅物品，包括佢嘅海報，仲有佢嘅蘋果，仲有呢個圖釘，然之後就走喺街上面。佢喺街上面行嘅時候，個個都好似好開心，但係就係得佢一個好似好落寞咁。佢喺街角唔同嘅地方貼上呢啲嘅海報，跟住佢就拎咗蘋果出嚟，諗住食嘅時候，佢見到喺不遠處有一個男仔好悠然自得咁彈緊吉他。女孩子望住佢，將佢手上面嘅蘋果遞俾呢個男仔。你演奏得好好啊，我請你食啊！男仔接到呢個蘋果之後，覺得好開心，因為佢得到人哋嘅賞識，佢就好開心咁食住呢個蘋果啦。旁邊嘅男仔睇到呢件事都覺得好開心，好溫暖。當佢走住喺條街上面嘅時候，有一個人竟然隨手就將一罐汽水掟咗落地下度。呢個男仔見到之後都好唔開心啊。不過佢冇責罵嗰個人，佢只係默默地咁將呢個嘅汽水罐拎起，然之後放進垃圾桶裏面。着住紅褲嘅小男孩喺度睇到，佢就覺得好感動啦。點解呢個男仔咁好嘅呢？喺旁邊傳來咗小朋友嘅哭喊聲，原來係一個小女孩嘅氣球飛咗喺天上面啊！小男孩就諗啦，我褲袋好似有啲錢喎，搵到啦！跟住佢就行埋去賣氣球嘅叔叔嗰度講：叔叔啊，我可唔可以買一個氣球啊？呢個小男孩就拎住呢個氣球，原來佢係送俾嗰位紅色頭髮嘅小妹妹噶。小妹妹收到之後覺得好開心，三個小朋友就好開心咁一齊玩啦。一個老人家睇到喺呢個時候有一個嘅女仔喺度行緊，佢唔小心跌咗鎖匙喎。男士就話啦：喂，小姐，你跌咗一個鎖匙啊！女仔好開心咁講：唔該晒你啊，叔叔，好彩有你咋，如果唔係我都唔知點返屋企啊！唔使客氣。呢件事俾旁邊拎住遮嘅小女孩見到，覺得好感動。行下行下嘅時候，小女孩發現天上面落雨喎，佢就打開佢嘅紅色傘紙遮啦。佢見到不遠處有一個男仔用住書去遮住佢個頭，原來嗰個男仔冇帶遮啊！嘿，你過嚟啊，我遮埋你啊！唔該晒你喎。呢件事又俾坐喺咖啡廳嘅男仔見到，都覺得好溫暖。個男仔聽到個門有啲聲音，原來係有一位女士，佢拎住好多嘢都開唔到門。男仔就即刻走過去為呢位女士開門。女士見到之後覺得好感動啊，雖然佢唔識佢，但係嗰位男士都願意主動立即咁出去幫佢開門。呢件事又俾一個戴住紅色帽嘅男仔見到，佢一路踩住單車去到一間花店嗰度，佢就買咗一束花啦。出到嚟嘅時候已經停咗雨啦，太好啦！佢就帶住呢一束花去探訪屋企人。佢見到門口嗰度有一張關於尋狗嘅告示。阿姨，好耐冇見啦，送俾你啊！哇，多謝你啊！小女孩見到叔叔對阿姨咁好，佢都好開心。你哋傾下偈先啦，我出去玩陣皮球先啦。好啊，拜拜，小心啲喎。小女孩好開心咁拎住個波就出咗去出邊啦。見到一紮小朋友喺度玩緊，但係有一位小朋友冇被接納一齊玩啊。不如我哋一齊玩皮球啊！哇，好啊！然之後呢個女仔就同其餘兩個小朋友一齊玩皮球，好開心。呢件事原來俾一位坐喺公車上面嘅男仔見到喎。原來佢前面有一位婆婆企咗喺度。男仔就毫不猶豫咁即刻起身，嘿，婆婆你坐啊，你比我更加有需要喎。唔該晒你啊，後生仔。婆婆就好大方咁接受咗男仔嘅心意。呢件事又俾另一個着住紅色間條衫嘅男仔見到，佢又係覺得好溫暖啊，好開心啊。跟住佢就落車，喺落車之後，沿途佢見到有尋狗嘅啟示，佢就喺啟示嗰度下面攞咗一張電話嘅聯絡資料。行多幾步之後，佢竟然真係見到嗰隻黑色嘅狗喎。係咪呢個人嘅呢？狗狗，你係咪揾緊你個主人啊？好，等我帶你去揾翻佢咯，好唔好？
呢個時候喺開頭嗰位女主角漫無目的咁，佢都唔知喺邊度可以揾翻佢隻愛犬，佢個人覺得好失落啊！比起佢旁邊好開心充滿愛嘅人嚟講，形成咗好大嘅對比，一路行佢都覺得好孤單。喂，聽到電話之後，女孩就好快咁跑，佢見到嗰隻就係揾咗好耐嘅狗啊！狗，太好啦！女孩終於揾翻隻狗啦，跟住佢就向呢位男孩子道謝，而狗狗都好開心啊！兩人就翻去呢個故事嘅起點嗰度。呢個故事嘅開始到結尾，全都係因為愛，但係愛係唔會有終結噶，就係因為我哋每一個人微小嘅付出，可以令到呢個社會變得更加美麗噶。所以你千祈唔好吝嗇你嘅少少幫忙啊！如果你想睇呢本書嘅話，記得去翻E閱讀計劃嘅平台嗰度睇翻呢本書咯噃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